喚醒廣州人嘅從來都唔係鬧鐘，而係茶樓入邊一盅兩件嘅儀式感。滾水淥過嘅白瓷碗，茶香即時散開，普洱嘅醇厚先醒咗胃，蝦餃嘅鮮，鳳爪嘅糯，乾蒸嘅香，腐皮卷嘅潤，蘿蔔糕嘅綿，馬蹄糕嘅爽。最少唔到嘅就係嗰碟啱啱出爐嘅腸粉，米漿蒸到薄到見到啲餡，包住新鮮嘅牛肉同鹹香嘅叉燒，再淋上一盒秘製豉油，筷子輕輕一夾就帶住滑溜嘅韌勁入口，連豉油都要撈晒先夠味。竹製嘅蒸籠疊起身，係代代相傳嘅生活節奏。喺呢度，早茶唔係簡單嘅早餐，而係得閒飲茶嘅人情味，係慢落嚟先至可以品到嘅城市底色。順住騎樓往前行，陳家子嘅朱紅色大門會令人不自覺咁放慢腳步。陽光透過彩色嘅花窗落到磚雕嘅花鳥紋上邊，連屋檐上邊嘅瓦都刻住老廣嘅故事，係嶺南人將匠心同埋理念一鑿一刻咁嵌入青磚嘅罅隙入邊，等經過嘅人都可以摸到老廣嘅文化根源。原來歷史從來都唔係書本入邊嘅字，而係可以親手摸到嘅溫度。紅牆底下着住校服嘅少年踩住單車經過，白襯衫嘅衣角掃過長腳嘅青苔，將紅牆落瓦曬落嚟嘅光斑全部都收入咗取景框入邊。睿智未脫嘅年華同韻味沉澱嘅往昔喺此刻輕肩相接，冇話特登咁懷舊，淨係得歲月同少年喺埋一齊嘅溫柔。從紅牆光影入邊行出嚟，視線好快就被珠江新城嘅現代化模樣接住。東塔同西塔嘅玻璃印住天光，線條乾淨利落又大氣。廣州塔以標誌性嘅弧線企喺隔籬，似支銀釵豎喺夜空，燈光流轉之間，印住成座城市嘅熱鬧，變咗江邊最醒目嘅風景。喺江面上邊，遊船載住燈火慢慢咁開過，將兩岸嘅熱鬧同江水嘅平靜交織喺一齊。廣州從來都唔係得一個樣，茶樓入邊一盅兩件嘅慢，係行落嚟嘅煙火氣；珠江新城夜晚嘅忙，係跑起嚟嘅生命力。早茶嘅香，古建嘅韻，夜景嘅亮，入邊都藏住呢座城市嘅多面性。原來休閒同忙碌都係呢座城市最貼地氣嘅溫度，呢個就係千面廣州。